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梁嘅仔。咁我要嚟同阿 JoJo 一齊玩呢個僵屍生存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啦，JoJo。到啦。阿 JJ。好啦。我打劫完。超我攞咗啦，頭先。一陣我哋嚟啊！一陣我哋嚟攞，我哋翻去先。我攞啲火把先，可以用啊，黑暗。嗰陣我掉啲精油水。精油水。走啦，啱啱走啦。喂，我開夜晚。唔好開夜晚住啊，因為我哋未翻歸。咩？我鎖定喎，冇鎖定。唔好鎖定。啊，我未鎖。佢都冇話要鎖定。快啲走啦！我哋快啲翻去擺低晒啲嘢。我哋村民走晒，唔知點解。行啦，我哋邊度？我哋屋企。喺度。雪糕隔離嗰個。唔係喎，呢度啊。我哋向呢邊行㗎。係咯，呢邊啊，靚仔，呢邊啊，我哋喺嗰邊重新㗎嘛，我哋。呢度啊。呢個啊。係咪呢個啊？你唔係好人咩？你邊度重生啊？呢邊啊，今日嚟啊。邊度啫？唔到啊！等陣一定喺夜晚之前翻到去。喂，咁我食嘢先。我拎咗好多嘢食，一陣再過嚟收割。知道咩？呢邊啊，過嚟啦，跟我嚟。你知道咩？知道啊，因為我嚟過㗎嘛。係喎，有個油站喺度。係咯，我哋喺度兜，我哋兜㗎嘛。咦，有個橋行唔行啊？我哋而家相我都要。之後我哋由呢度兜過嚟。你真係喺度？咁多嘢喺地下嘅。Hello，係喎，呢度。咁暗嘅，擺啲火把先。跟住有生怪。算啦，我哋隨便揾間屋啦。千祈唔好上去，好恐怖。算啦，上去啦。我哋就攞。你而家上咗啊？我冇所謂啊，我哋直接攞呢間屋嚟做根據地算啦。啊，我傳送點，跟住你傳送俾佢。我哋喺度。重新點喺度啊！重新點。我哋喺度做啊。重新點啊！新咗。重新點就喺度。之後將啲嘢擺翻入去。呢個係我哋之前間屋啊！我擺咗啲腐肉喺度。俾錢你啦，好多錢嚟㗎。我而家有5石幾嘅，錢又冇用。擺喺度先啦。我拎咗好多嘢。你要唔要箭啊？我大把錢。等一陣啦，擺翻入去啦。擺啲箭袋後備用。我攞咗太多嘢啦。掉翻入去先。走。等我一陣。喂，唔好掉垃圾啊！呢個擺重要嘢嘅。我哋去橋一觀察下。你去橋度觀察下咯。你同我去啦。一陣啊！我要擺多啲嘢啊！你見唔到咩？唔到啊！呢度太暗啦，都生怪。各位觀眾，我雖然係好貪心，但係好勁。對唔住啊，觀眾，我而家係有啲卡機，係冇辦法嘅。應該重新嚟過嘅，應該都拍唔到片。冇拍啦。我拍啦，我拍。快啲啊！夜晚好似夜晚啊。快啲翻嚟啦！瞓覺啦。呢個床。好，當瞓覺咗啦。算啦，直接瞓覺算啦。你瞓覺補床。上面有床咩？上面我記得有床。好暗啊！擺燈咪得咯。呢個作者都唔擺燈。作者就係咁衰啊嘛。有冇床啊？冇啊。上面呢？因為我作者連個床都唔擺俾我哋嘅。我哋當瞓覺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觀眾，
因為租見佢。今日嘅片段就到而家啦，拜拜。我會點啊？我老豆，我